而家呢啲電單車呢，頭先都係呢一紮電單車都係上去，而家都翻轉頭啊！可能真係嗰邊冇路行。咁我睇翻地圖呢，我又過多咗喎。應該係上邊應該有入山啊，即係上邊左手邊入山，所以我又要再去多次。即係而家上到去踩完暗斜上到去呢，點知係行錯路，跟住落翻嚟呢，又過咗龍。而家又要踩翻暗斜上去，再揾翻條山路。希望今次可以揾到啦。好啦，重新再揾第二次上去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條山線嘅入口，又要再踩多次暗斜上去。呢度有條路。呢個路口唔啱嘅，所以仲要繼續踩條暗斜上去。第三次經過呢度啦。唉，踩條暗斜都幾攰。呢度唔係嘅，就要再上一段先至到山線入口。呢個唔係嘅。喺地圖咧，應該就係前邊呢個位噶啦。可能係呢架車呢個位係山線嘅入口，似係呢度啊。喺地圖定位咧，呢度係山線入口啊。頭先咧，因為我懶啊，冇好頻密咁樣 check GPS 路嗰條軌啊，一路沿住條石屎路，唔係石屎車路一路踩上去，就過咗個山線嘅入口。不過落翻去又過咗龍，跟住又要再踩翻上嚟，咁啊見到呢個入口啦。呢度應該係山線嘅入口啦。
對翻嗰個 GPS 路軌就係呢個位啦。好，呢個山線入口。咁因為今日好晏先出發啦，差唔多1、2點先到先落地鐵站。呢個就入山線啦。但係我今日咧唔夠時間探咁長啊，因為成條路線咧成30K 啊，應該係唔夠時間踩噶啦，所以探咗個入口先。呢度周圍都係啲果園地。呢度應該係上山嘅路啊。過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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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過嚟。過嚟，過嚟啦！唔使驚。